Hello，大家好，呢一度係1025 LRT 升降機頻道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嚟介紹，你等我一陣先。咁咧，今次我哋嚟介紹呢一部第二集啦。咁就係呢一部1:120單提線 E500 12米。咁就今次咧就係變咗第一、第四代嗰隻輕鐵顏色啦，係啦。咁就應該13年翻新，我估。咁就變咗 K76去天行，係啦。咁就編號就係002啦，係啦。我跟 number 介紹嘅，好過唔跟 number，係啦。咁就 K76咁樣啦。跟住呢邊港鐵巴士，呢邊就係都係跟住上面啦、下面啦，係啦。咁就而家開嚟睇下啦。就有雙重盒嚟嘅，紙盒同膠呢個膠嘅包裝膠盒啦，應該算。咁就睇下車頭，咁啊 K76去天行，跟住車隊編號801，跟住車牌就係 NE5930。咁啊左邊車身就係有顏色嘅，係啦，有顏色。咁就係有呢個706、705、761P 嘅顏色啦。咁我發現706係原來用咗幾條嘅，係啦，呢一條線啊間住個中間位。就呢個短牌寫天行，咁啊上落車位啦，就好多 icon， 呢度都有個 icon。就車尾啦 ，K76啦，呢度寫住。801 NE5930咁樣，呢個綠色嘢唔知係咩嚟㗎？就呢邊啦，右邊車身就係咁樣啦。就車頂係白色，齋白色，咁就下面就咁樣，就係咁多啦。咁就咁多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架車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鍾意我條片嘅朋友仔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以及係訂閱我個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，拜拜。